大家好，見到內地咧守護呢個人民幣匯價嘅咧決心都好大啊嚇！見到港股咧今日咧都做好啊，今朝咧一度曾經升超過440點，重上翻去28,100點嘅水平啊！我哋睇睇咧今朝恆指嗰個走勢啊，見到恆指今朝早咧高開344點，一開市咧已經重上28,000點啦，並且咧收復翻20天線，咁啊之後一度升超過440點，曾經高見28,112點嘅。跟住咧，我哋睇一睇咧啲內銀同埋本地嘅銀行股啊。今個禮拜咧就係啲內銀嘅業績高峰期啊嚇，見到建行咧今朝早咧曾經重上咧係7蚊嘅水平，升穿咗20天線嘅。另外咧就係中銀香港2388咧，今朝早亦都係做好嘅，高見過咧係39蚊嘅水平啦，升穿咗100同250天線。上日咧有少量嘅資金咧都係流入中銀香港嘅認購證嘅。我哋咧今日揾埋 Martin 咧，同我哋一齊傾下。Martin 你好 ，Hello 大家好。Martin 啊，見到咧建行同埋中銀香港咧，聽日咧就會公布翻個業績啦。嗱，早前咧見到交行同埋恒生咧，上半年個業績咧都唔錯嘅，市場咧都有憧憬咧嚟緊內銀啦，同埋中銀嘅表現咧都會唔錯喎。睇好嘅話，有冇啲咩選擇俾翻大家咧？係啊，見到今日個市氣氛好翻少少咯，咁啊升翻幾百點上嚟，上翻28,000嘅時候咧，咁啊最主要都係人民幣匯價有個比較大嘅調整出現啦，咁所以亦都利好翻即係一眾嘅內銀股同埋一個本地銀行嘅，尤其是中銀香港嘅，加上今個星期亦都係佢哋嘅業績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都會有啲資金可能會短線部署翻嘅，咁啊之前見到恒生個業績亦都係比較好啦，咁亦都可能有利翻中銀香港嗰個情況，咁所以如果你話即係短線部署翻 call 呢個選擇咧，其實都可以留意翻嘅。今個星期，先睇睇就係只中銀香港2388先啦。咁啊，左手邊見到23801呢一隻嘅中銀 call， 咁啊，行使價方面41.8，就喺出年嘅4月到期，都係啲長身少少嘅證嚟，咁啊，避免咗時間值嘅損耗啦。實際供應依然做到7倍左右。至於建行939睇翻7蚊以上呢啲水平嘅話咧，就留意翻26329呢一隻。恆生價遠少少7.75咁樣，適宜短線少少嘅部署啦，唔會揸到尾嘅。不過就到期嘅方面都係長身，去到出年嘅3月啦，實際公公都有8倍以上嘅。嗯，好啊，咁跟住咧，我哋不如睇埋友邦1299啦。見到上個禮拜五咧就公布咗業績啦，就表現咧就差過市場預期啦。咁啊，當日股價咧都跌咗落嚟，今日咧就有翻啲反彈，咁啊重上翻咧就係67蚊水平啦，一度咧係升穿翻咧10天線嘅。咁啊，友邦今朝早咧有翻啲反彈啦，而友邦上個禮拜咧都有資金撈底嘅，搏翻佢反彈。咁啊 ，Martin 今日嘅資金流走勢咧又係點樣咧？同埋而家咧係咪做個反手？部署會比較好啲啊！其實睇翻友邦啦，咁啊出完業績嘅時候咧，都比較差少少喎。咁見到當日嚟講咧，股價曾經都跌咗嘅。咁啊，但係而家純粹就係睇翻個大市升翻少少嘅時候咧，咪托翻起少少個價啦。今日都彈翻1% 左右。咁但係其實都係跟住大市嘅波幅嘅啫。咁啊，睇翻其實友邦業績差嘅時候咧，其實股價咧喺過去3個月咧一路都跑贏大市咧。會唔會喺如果之後嗰個大市氣氛差翻少少嘅時候，會反而做翻差啲咧？咁所以我反而覺得，如果呢啲位置嘅話，66蚊呢個彈唔起嘅話咧，可能就留意翻市場上面有啲 put 輪當做保險都好嘅，因為始終友邦都係一隻重磅嘅藍籌股。友邦嘅 put 可以睇翻我哋有隻24992嘅，行使價方面喺60蚊嗰度大概10%價外啦。同樣係出年4月先至到期，實際公允有接近6倍嘅。嗯，另外咧，我哋睇埋只港交所啦，咁啊，今朝早咧都跟住個大市升啊，升幅咧都曾經咧有近咧2%，曾經上翻去咧225蚊樓上嘅，咁啊穿過20天線。咁啊，港交所咧雖然有啲反彈啦，不過港交所咧見到個勢咧都係向下行啊，咁啊個走勢咧始終都係偏弱少少，而家開翻淡倉咧又會唔會係一個好選擇？係啊，咁啊，即係雖然就見到頭先好奇怪就話啊，點解會揀內銀嘅 call， 但係港交所會揀只 put 咧？因為其實見到港交所第二季到第三季嗰個嘅成交金額咧一路都萎縮緊，咁啊加上就係話新股即係小米啊等等嘅話，其實表現都係一般嘅啫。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會唔會就第三季業績前咧，可能即係而家反彈少少上翻226蚊啫？但其實見到之前220蚊咧，都係一啲比較危險少少嘅關口嚟嘅。咁啊，所以如果你話中線少少睇港交所咧，其實亦都可以留意一下有嘅 put 輪選擇。
咁啊，編號方面就係2953嘅呢一隻港交所 put 啦。做翻少少中線部署，大概睇翻你第三季業績前嘅水平啦。恆指價方面喺200蚊嗰度，咁就會喺出年嘅1月到期，實際公關有10倍以上嘅。嗯，好啊。咁啊，跟住咧，不如我哋睇下咧，觀眾有啲咩問題咧，都想問翻馬田啦。嗱，見到有觀眾咧，都想問翻啲咧，就係汽車股啦，特別咧係只吉利汽車咧。咁啊，話見到咧，今朝咧都升翻上去咧17蚊樓上啦。咁啊，大家咧都即係問下咧，究竟吉利汽車咧而家呢個價位仲追唔追 call 好咧？定係咧應該貼價啲定價，定係咧啲價外啲嘅輪咧去追好啲咧？其實睇翻只吉利咧，佢出完業績之後咧，其實好多嘅即係金融嘅比率啊等等嘅話咧，其實都係唔錯嘅。只不過就係即係純粹就係因為之前一啲即係大市氣氛問題，同埋即係始終就係話一啲型嘅資金咧有少少避險嘅情況，咁所以就未必會投放咗喺一啲唔同嘅板塊上面，尤其是汽車股。去年炒完啦，咁啊相對嚟講都比較高嘅水平。咁但係其實睇到今日嘅股價升翻5% 嘅話咧，我相信同個大市氣氛都好緊要。如果大市氣氛係吸引翻一啲資金嚟翻睇港股嘅話咧，咁吉利其實係有少少落後嘅情況添。咁所以亦都可以短線之內部署翻。揀翻 call 輪嘅話咧，就千祈要記住啦，就唔好揀啲年期太短同埋行使價太遠嘅一啲 call 輪選擇。因為見到即係今次嘅反彈都仲係啱啱開始，咁但係其實會唔會維持到一段時間咧，都要小心嘅。如果太揀太短期嘅話咧，時間值損耗就會好大。嗯，好啊。咁啊，另外咧，有觀眾咧都問翻就係2382啦。嗱，見到近排咧都係咧喺10天線下面度徘徊啊。今日咧跟住個市咧都彈得翻，都彈得幾好啊。咁啊，見到上翻咧就係條10天線啦。咁啊，而家其實可唔可以開翻好倉博佢繼續彈咧？其實信宇光學啦出咗嚟業績就差嘅，咁但係真係之前即係我諗最差嘅情況亦都反映咗8899噶啦，咁但係其實本身佢業績差嘅時候都要好睇，即係蘋果啊，甚至乎你見到。亦都唔係淨係信宇，瑞星個業績亦都係差嘅，咁所以好明顯就係話供應商同埋嗰個嘅產品嗰個嘅競爭能力咧，即係嗰個定價能力咧，就定咗喺個產品嗰個銷售商嗰度，就喺蘋果手上嘅，咁所以變咗短線嚟講咧，呢樣嘢亦都未必改變到嘅時候咧，信宇可能就真係純粹睇短線少少，咁啊見到即係其實Facebook 入邊好多朋友都喺度問究竟買唔買得？其實我都想提翻大家就係話，雖然個市彈翻少少，但其實28000亦都係舊即係前幾個月嘅低位嚟嘅，咁所以變咗暫時呢啲短線反彈咧，見到個市升嘅時候咧，唔好太過心紅住，就係話即係可能都一啲短線嘅操作嚟嘅啫。大家都要記住現時嘅即係整體嘅環境嚟講咧，都係一啲比較弱市嚟嘅。見到成交今日亦都唔係太大咯，咁所以如果有信宇光學嘅話，就純粹睇短線反彈就好啦。嗯，咁啊，即係大家都係用啲短線部署較為好啲。好啊，咁我哋今日咧就同 Martin 傾到呢一度先，想問翻 Martin 有冇持有頭先講過嘅股票咧？冇持有嘅。好啊，我哋今日唔該曬 Martin 噶。亦都多謝大家嘅問題同埋收睇啊！咁啊，如果大家咧想知道每日輪證市場嘅最新動向咧，就要繼續留意我哋下午3點發班銀行特約發證攻防啦！拜拜。本節目之內容並不構成任何建議，邀請要讓雲遊說明買結構性產品。牛熊證備有強制贖回機制，而可能被提早終止。屆時 N 類牛熊證投資者將不獲發任何金額，而 R 類牛熊證之剩餘價值可能為零。結構性產品並無抵押品，如發行人或擔保人無力償債或違約，投資者可能無法收回部分或全部應收款項。投資者購買時所依賴嘅係發行人及擔保人嘅信譽。產品涉及高風險，價格可急升或者急跌，投資者或者會蒙受全盤損失。過往表現並不反映將來表現，投資者應注意發行人可能為交易市場唯一流通量提供者，購買前應先了解相關風險，並查閱基本上市文件以及有關補充上市文件內嘅詳情，並諮詢專業意見。